好啊，Vito 姐，今日我哋嚟到南丫島啦。嗱，本身咧我就喺時間餐廳，不過入邊咧已經勁多人啦。堂食啲客咧要排隊啦。咁其實喺呢度價錢咧應該就貴過出邊啦。你要嘢飲要另外再加錢嘅，都唔抵啊要。咁同埋佢呢度咧佢都係一啲舊式嘅茶記嚟嘅，始終離島呢啲係。咁同埋呢度咧亦都有啲健康飲品啦，咁有嗰啲咩五花茶、咩百花蛇、虎草嗰啲咯，跟住有唔同嗰啲涼茶啦。5點半能走。嗰啲蘋果批都奶4蚊喎，佢都。跟住前面嗰度好似有間雪糕檔啊。呢度有間一啲人氣推介啊，有間應該買嗰啲台式飲品啦，類似。咁佢呢度有黑糖珍珠奶茶啦，跟住有呢個黑糖嘅珍珠綠茶，跟住呢個雪糕嘅朱古力奶昔啦。佢應該個價錢咧又同出邊嗰啲台式飲品都差唔多嘅。跟住呢度有啲咖啡嘅系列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長洲大魚蛋啦，同埋有呢啲腸仔嘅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呢啲嘢食啦，我哋就。咁我哋咧就買咗呢個嘅大魚蛋啦，同埋呢個嘅腸嘅。咁呢個咧就望佢係似獅子腸多啲啦。咁今次醬咧就配咗沙爹醬，佢就鋪路勁多嘅啲沙爹醬。咁依家試一試啲魚蛋先啦。呢啲嘅長洲大魚蛋咧，魚味都整得出嘅。咁呢度咧比較抵食嘅之處，可以俾3粒。出面嗰啲長洲大魚蛋大多數都俾2粒嘅，咁呢度就俾成3粒我嘅。咁同埋沙爹味嚟講都非常之濃啦。同埋咧，佢個魚蛋嘅彈牙程度都 OK 嘅。跟住我又試埋呢個腸啦。咁腸仔嚟講咧，陳皮咧咁就其實都唔係幾夠脆嘅。咁同埋咧，我最欣賞嘅地方就係佢都唔會話太過鹹啦。咁同埋有少少辣嘅感覺嘅。咁頭先嗰啲沙爹咧都攬咗唔少嘅辣椒油喺個面度啦。頭先我哋都見到嘅。咁食住頭先嗰2款小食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行過去，我哋慢慢行過去啦。咁我哋就睇下會唔會太過曬啊？如果唔曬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慢慢行過去岩索灣嗰邊咯。我哋唔會行得好快，我哋慢慢行過去啦。就嗱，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行過去北角咀嗰邊嘅。咁你可以行到對面，跟住搭船去翻北角都得嘅。咁而呢邊咧就可以行去北邊嗰度嘅。咁我哋岩索灣就沿住呢一度行啦。咁我哋最終嘅目標都係出翻中環嘅，係啦，都係只係嗰句平安咁樣冇事出翻中環嘅。咁咧，因為今日咧都應該都會有好熱天氣警告噶啦。咁你4月中咧都好熱噶啦，今年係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如果你咁樣行法咧，你最好就飲多啲水咯，同埋你唔好行咁快啦，你慢慢行過去咯。你行得太快，一間會中暑啊，或者你點咯？咁你呢度係難啲收到信號嘅，你無論你打3條9都好，都
未都可以接得通嘅，咁但係不過難啲攞到個信號咯。你尤其是喺岩索灣嗰度咧，你比較難少少打到出去咯，因為係唔穩定嘅啲網絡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嚟窮勝嘅沙灘啦。咁就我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士多嚟嘅，係佢呢度咧亦都一樣啦，都有啲可樂啊，或者一啲菠蘿冰啊，同埋呢度有啲小食嘅。喺埋咧士多可以補給啊。咁呢度就係紅正嘅沙灘啦。咁都幾多，今日都幾多人啊，因為好天啊，今日所以係好多人落水啊，係。咁咧呢度咧行下咧就見到啲蜘蛛網咯。其實你咁樣擰落去咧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好幼細嘅個蜘蛛網係。呢度有3個總共。我見到好似有隻蜘蛛喺度，不過我哋唔擰咁耐，擰一陣我哋就行。呢個明顯啲啊，好似係明顯少少啦。咁啊中間有隻唔知係咪蜘蛛嚟嘅，樹葉嚟嘅。應該唔係蜘蛛嚟嘅，應該。你留意下呢啲位置咧，係會有蜘蛛網嘅，呢啲係。咁我哋咧都好快又行到嚟南丫島嘅青年嶺呢一條斜路啦。咁上邊就係呢個嘅骨灰龕啦，就係呢個嘅靈灰安置所啦。咁呢度上面就係有個骨灰龕啦，可以簡單啲講。咁我哋就直接咧行落去呢個岩索灣啦。咁我哋就唔使去嗰條路啦。咁呢度咧就仲有一段嘅斜路島就到噶啦，應該。咁同埋呢度咧都絕對會適合新手行嘅，因為新手揀呢條路咧，其實係絕對適合嘅，因為呢個係郊遊徑嚟嘅，都好舒服嘅。咁但係不過其實咧，如果夏天行就會好辛苦咯。其實如果冬天行就比較好啲咯，我覺得。嗱，呢度仲有條斜路島咯，大概。咁行到嚟呢度咧，咁呢度亦都有飲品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咧亦都有嗰啲阿波羅嘅雪糕啦。咁同埋呢度都有呢個嘅新鮮細嘅鮮榨嘅西瓜汁嘅。價錢上面應該15蚊到咯，預計一支飲品嚟講。咁我哋而家都繼續行啦。咁大家如果經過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，如果你想食個雪條嘅，都可以喺度試下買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行落去岩索灣啦，應該仲有一段嘅路程啦。咁我哋咧最後呢段嘅斜路行落去咧，咁我哋就差唔多到最後一個山下啦。咁就係呢個嘅鬍鬚城啊。咁就到埋呢個鬍鬚城嘅沙灘啦。跟住我哋穿過埋嗰個沙灘咧，就到呢個岩索灣啦。咁我哋都差唔多望到岩索灣嗰邊啦。我哋就望到個廟咯，呢個位係望到少少，因為太多樹位。頭先個位望就好啲咯。咁我哋咧終於行到嚟蘆蘇城嘅村啦。咁呢度係蘆蘇城嘅村口嚟啦，呢度就。咁我哋再落咧就可以行到去呢個嘅岩索灣啦。咁我哋都慢慢行落去啦，盡量都唔好行咁快，費事辛苦啊。係啦，我哋慢慢行落去啦，我哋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岩索灣呢度啦。咁我哋行多少少咧，就可以行到去嗰座廟嗰度啦。咁呢度都泊咗好多艇喺度啦，有啲艇啊嗰啲咯。咁我哋到咗岩索灣啦。咁呢度地下咧就重鋪過嘅。咁望落個面積真係幾靚，因為呢啲地板咧係全部重鋪過嘅。嗰啲磚啊，石磚咧係重鋪過嘅，嗰啲係啦，嗰啲地下全部重置過嘅，即係比較靚啲嘅，係啦，應該翻新過啦。呢度啲
呢啲地係呢笪地係翻新過嘅，全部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咁都可以睇下我哋可唔可以食少少嘢啦，因為啱啱食咗啲小食啦。咁我哋可以再食下嘢嘅，我哋就咁我哋呢就嚟到王子小食啦。咁呢度呢就可以有好多唔同麵嘅選擇嘅。咁呢度又有可樂啦。咁如果嗌可樂嘅人都可以免費跟餐嘅話，就可以免費贈送啦。咁我哋呢就嗌咗呢個餐蛋麵啦。咁呢個餐蛋麵呢，就總共就預計總共係45蚊啦。咁其實呢，佢個份量呢都同正常茶餐廳嘅水準都差唔多嘅。不過佢呢度係大碗少少，同埋最欣賞嘅地方呢，佢呢度係用出前一丁嘅麵嚟整嘅。咁依家我哋就試一試啲麵先啦。咁啲麵嚟講呢，其實佢都夠大牙嘅，同埋佢都同埋佢啲小麥嘅香味呢，我都食得出嘅。佢都跟住我哋又試埋呢個餐肉啦。咁餐肉呢，佢就煎嘅時候呢，佢都我覺得望落去都幾靚嘅。不過就反而係薄過頭啦。咁我而家試一試先啦。咁都鹹咗啲啦，係唔係餐肉嘅肉味呢都可以話食得出啦。跟住最後就試埋呢個蛋啦。咁呢個蛋呢，佢好明顯都係煎啦。蛋味呢食得出啦，同埋佢都佢啲蛋嘅質地啦，蛋味都食得出啦。同埋佢呢個蛋呢，佢都係應該類似半熟蛋嚟嘅，不過就佢就整到凝固咗啦。個蛋黃係差唔多整到一半熟蛋咁樣咯，係。咁我哋試頭先嗰間嘅小食檔啦。咁佢呢度嘅小食檔呢，我頭先都講啦，除咗飲品之外呢，佢都有一啲麵餐啦可以食嘅。咁頭先就食到太飽啦，絕對。咁其實呢，嗰啲麵呢，其實佢又同出邊嗰啲茶餐廳都係一樣嘅，始終因為呢度嚟到價錢會貴啦，同埋呢，佢嗰啲嘢食呢，多數係即叫即整嘅，所以其實係比較新鮮嘅，所以係啊。咁同埋佢個出品水準呢，我覺得都啱啱好啦。咁男仔嚟講，食晒成個麵呢都可以絕對夠飽啦。咁同埋呢，飲品方面呢，佢都可以免費送埋杯凍飲嘅。咁其實呢個價錢上面呢，雖然都40幾蚊起啦，不過我覺得都算抵嘅。你正常出邊要可樂都加5蚊啦，但係呢度仲要免費送埋飲品俾你。咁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呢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啦。咁今集呢，我哋節目到此為止啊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唔同之前咁啦。之前呢，就嚟到南丫島啦，玩完我哋就行完就返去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行緊途中呢，都揾一啲南丫島嘅一啲美食啦。咁我今次又試咗一串嘅長洲大魚蛋啦，同埋試咗一條腸仔啦，同埋喺度食埋呢個45蚊嘅餐蛋麵啦。咁其實都絕對夠飽啊，非常之係啊。咁今次呢，就一路行街期間呢，我哋就買啲嘢食啦。咁我哋下次呢，我哋都可以試下流岩索灣行返去呢個嘅龍樹灣嘅。我哋下次去埋呢個胡蘇城嘅沙灘咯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都俾下 like 啦，follow Facebook 啊，Hisman同埋第二個 channel。有啲咩留言嘅，咁喺下邊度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下集拜。